大家好啊！我係呢個禮拜堂嘅何傳道嚇，咁歡迎今日咧所有嘅朋友啦、親友啊你可以有你第一次可能喺我哋中間嚇，咁你嘅朋友點樣介紹你嚟咧？請你嚟咧，就因為佢係想你認識佢哋所信嘅主耶穌。所以今日咧我就揀咗個題目係關於主耶穌嘅題目，咁就係耶穌世界的光。喺度聖經所講，耶穌一個說話一個好短嘅說話。耶穌第一句就話：佢話我係世界嘅光。簡單嚟講，呢句說話呢，當耶穌咁樣講嘅時候呢，係佢對自己一個嘅宣告，係咪啊？佢關乎佢自己嘅一個宣告。當然佢話世界的光，呢個世界我哋讀落去，我哋知道其實即係世人咁解啦吓，即係世上嘅人嘅亮光。咁佢咧就唔係話俾我哋聽咧，佢可能係世界嘅光，或者係佢期望成為世界嘅光。佢係話俾我哋聽，佢係世界嘅光。佢毫不含糊嘅宣告，佢係呢個世界嘅光。咁跟住咧，佢點講咧？除咗佢宣告之外，佢跟住講啦。佢對人講，佢話咩咧？佢話跟從佢嘅唔在黑暗裏邊走，就要得着呢一個生命嘅光。可以話，其實佢係對人，對聽當日去聽佢講嘅人，發出一個邀請，邀請咩呢？邀請人跟從佢。咁向咩人發出啊？你話係向嗰啲喺黑暗裏邊走緊嘅人嚟發出嘅一個邀請。佢呢個邀請，佢話如果我哋跟從佢，會得到生命嘅光。唔知耶穌喺度咁短短嘅幾句說話，包含咗佢對自己嘅一個宣告，包含咗佢對人發出一個邀請。經過咗2000年，或者喺今日呢個時間，仲有冇意思呢？重唔重要呢？我哋要考慮到，要分析究竟對我哋有冇意思，對呢個時代有咩意義，或者係重唔重要？我諗我哋其實就係從耶穌嘅說話嘅裏邊去思想兩條嘅問題。第一條嘅問題就係，咁究竟人係咪真係活喺黑暗裏邊呢？如果我哋唔係活喺黑暗裏邊，咁耶穌係咪光？唔重要啦，係咪啊？耶穌係咪光唔重要？但係如果我哋檢視過，我真係在黑暗裏邊，咁最少我哋都會更加留意耶穌對自己嘅宣告係點呢？對我哋有冇意義呢？第二條嘅問題就係，就算我哋真係活喺呢個黑暗裏邊，咁我哋就問一個問題，就話佢做咗咁嘅宣告，佢係邊個啊？意思即係話，或者係講得直接啲，就係話佢有乜嘢資格嚟做出呢個咁嘅宣告呢？佢係咪真係勝過古往今來所有嘅聖人同埋哲士，包括我哋中國嘅孔孟，或者希臘嘅蘇格拉底、印度嘅釋迦牟尼，或者阿拉伯人嘅穆罕默德，係咪或者係共產主義嘅馬克思，係咪真係佢個個都勝過呢？佢能夠作出一個咁嘅宣告，佢有乜嘢唔同呢？佢點解要邀請人嚟跟佢呢？或者調轉嚟講，或者係從另外一個角度嚟睇，佢做咗乜嘢嘢去支持、去證明佢所講嘅呢個宣告係真實嘅呢？咁呢兩條問題，其實就係幫助我哋思想，究竟耶穌嘅宣告同埋耶穌對人嘅邀請，我哋應該點樣回應？咁我哋先嚟睇第一條問題，究竟人係咪真係活喺黑暗嘅當中？當然耶穌呢度講光明同埋黑暗，唔係講物理嘅光明同黑暗，係咪？亦都係唔係講我對香港人嗰種，哎呀今日好黑啦，黑即係行衰運咁解，係咪啊？
咁耶穌亦都唔係講呢個，耶穌講個黑係乜嘢咧？黑暗係講乜嘢咧？係比喻性咁樣講，講到人心靈同埋道德嘅黑暗，就好似我哋講比喻話，有啲人做到唔見得光嘅嘢，即係壞事嚇。我哋即係話唔見得光，光係代表咩？光喺嗰句説話嚟講，光係代表唔俾得人知嘅嘢，或者係咧唔公開得嘅嘢。咁究竟人嘅心靈道德嘅黑暗係點咧？有冇咧？咁我最主要，我覺得我哋可以最少從3個層次去思想。第一個層次就係我哋行為上嘅黑暗，就係話我哋操守上嘅失誤。嗰啲失誤越大，我哋就可以描繪佢咧，話黑暗好大啦。嗱，聖經咧叫嗰啲呢啲嘅失誤或者人嘅錯失係罪。嗱，聖經講嘅罪咧，同我哋普通嘅人講法庭講嗰個罪咧係有啲唔同嘅。我首先要解釋一下。咁咧，因為咧聖經所講嘅罪咧，係比法庭所講嘅罪咧係更加廣泛。意思係乜嘢咧？如果喺法庭，如果證據唔足，嗰個人做咗都好啦，你話佢有冇罪啊？可能都冇罪啊，係咪？或者係咧佢只要有個好好嘅律師，揾到啲法律嘅另外一個法律觀點，咁佢可能亦都冇罪。但係唔代表嗰個人冇做呢件事，係咪？咁呢個世界上邊呢個法庭咧，就可能咧判嗰啲欺騙人嘅錢財嘅人咧係有罪嘅，但係佢唔會定嗰啲欺騙人嘅感情嘅人有冇罪嘅，係咪啊？呢個法律咧就可能咧喺法庭咧就定嗰啲打傷咗父母嘅真係好離譜啦嚇，嗰啲人有罪，但係佢唔會定嗰啲藐視、侮辱、背棄、悖逆佢嘅父母為有罪。但係聖經就唔係，聖經講嘅罪係講到人喺神嘅面前，喺自己嘅良心當中嘅錯失，唔係根據喺法庭捉唔捉到嗰個人。我哋如果要睇一啲揾一啲例子，證明呢個世界係好多好黑暗嘅事情，咁其實唔難揾㗎。你打開張報紙，而家唔打開報紙啦，而家我哋上網㗎啦，全部都係咪啊？你無論睇中國、香港係咪啊，或者本地你只要睇下新聞咧，你睇到好多好多嘅例子。大嘅咧，戰爭啦，喺戰爭嗰度有好多嘅黑暗，係咪啊？而家打緊仗喺敘利亞、喺伊拉克、喺阿富汗、喺巴基斯坦，好多時好多都係戰役。戰爭係人類咧係大規模屠殺自己嘅同類嘅個動作嚟嘅。上一個世紀經過咗第一次、第二次世界大戰，但係其實有人講二次大戰之後其實都冇停過打仗，不過係唔係世界性，係地區性。我哋亞洲人知啦，有中國嘅內戰，有韓戰，有越戰，係咪？有柬埔寨嘅戰爭，非洲好多，中東好多。每一個呢啲嘅戰爭，你睇落去嘅時候，有好多嘅死亡，好多嘅殘暴，好多人失去佢嘅家園，係好大好大嘅黑暗。咁呢啲係好大嘅事啦，喺國家嘅層面。但係我哋如果可以睇翻細啲嘅層面，家庭咧，你打開報紙，有好多極之冇親情嘅動作、事情喺我哋周邊嘅事情發生，喺新聞嗰度發生。最近我唔講啲勁，即係唔講啲好緊要嗰啲啦。就係最近一個新聞，就係香港有個仔，成年人嚟嘅，做專業人士嘅，呃咗爸爸間公屋，係為希望自己抽到間居屋。好多呢啲嘅事，打開報紙你見到父親，即係上一代同下一代，自己咧喺家庭婚姻上邊咧，應該係最密切嘅關係嚟噶嘛。但係喺現代旁邊嘅人，你見到好多決裂，每一次嘅決裂其實都好大嘅黑暗，無論係夫妻兒女都好大嘅黑暗。喺我哋澳洲，我哋稱為咩咧？稱為一個幸運嘅國家，係咪 lucky country？我哋係咪啊？
好富庶、好強大嘅社會保障，但係好多人喺一個幸運嘅國家唔活得好幸福嘅喎，可以話佢哋活喺好大嘅黑暗。我哋都知道澳洲青年人、成年人嗰個毒品、嗰個藥物嘅濫用情況好嚴重。澳洲人出咗名飲酒，有7% 嘅人每日都要飲，每日都要飲。澳洲賭錢好厲害，係咪啊？有80%嘅人都參加賭錢，不過呢，即係好多都係玩嘅，但係有少數係真係嚴重嘅上賭癮，影響好多嘅人。色情好緊要，特別係網上色情嘅癮癖好厲害。咁我哋諗下，真係好黑暗。如果你講貪污，應該西方國家少啲嘅，係咪啊？我哋有陣時諗貪污，諗起我哋嘅祖國，但係呢度都唔簡單嘅。你睇下嗰啲呢度廉政公署佢話破啲案都好大單嘅，好多貪污。我哋可以繼續講落去，我哋唔難想到好多行為上邊黑暗嘅事。有人就會諗話，有咩出奇啫？人開始幾千年都係咁噶啦，有咩改變過啫？使乜咁緊張啊？使唔使咁緊張？係，如果真係我當啱啦，亦都係相信係啱嘅。人做呢啲事幾千年都冇改變到，本質上冇改變到，嗰個形式上可能會變一變，咁就證明一件事好嚴重。其實你諗一諗，即係話人所謂好進步，喺科技上邊好進步，但係喺對人性嘅本質嘅黑暗上邊一啲都冇改善到。意思即係話咩呢？意思即係話將來嗰啲醫療發展到120歲，我哋而家你都係80幾歲喺澳洲平均年，即係嗰個終點嘅年齡即係中間位數80歲度。第時發展到120歲，咁你嗰40年呢，其實都係繼續活在黑暗嘅裏邊嘅啫。我諗下，一定要做更多老虎機，俾嗰啲人呢喺度搞度撳，因為到80歲到120歲，可能有好多年日去活着，但係喺活在好大嘅黑暗嘅當中。仲有一件事，我哋諗下喺呢個時代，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唔單止人繼續歷世歷代咁活在黑暗嘅裏邊，而且今日比起以往更加睇唔到自己嘅黑暗。咩意思呢？因為我哋活咗喺一個世代嘅裏邊，係淡化所有嘅黑暗。我哋喺一個世代係淡化所有我哋道德上嘅黑暗。咩意思？你諗下，以前如果有人對佢嘅婚盟，佢對佢嘅配偶不忠，我哋話呢個人犯咗奸淫。而家我哋點叫啊？呢個係婚外情嚟嘅，係情嚟噶，係咪啊？係咪好聽好多？好聽好多係咪？以前我哋叫嗰啲叫賭博 gambling， 而家叫做咩啊？叫做娛樂啊，叫做 gaming。你有冇發覺到啊？嗰個部門叫做 gaming industry 嘅 department， 係娛樂部門啊。以前如果有人係賣淫，我哋就叫佢做妓男或者妓女都好啦。而家叫做性愛嘅工作者 sex worker。 以前如果有人帶你去色情嘅場所，今日佢會話我帶你去見識下，好正面啊。以前如果幾十年前，好多國家都禁賭錢要去到地下嘅賭場、三教九流嘅地方、黑市嘅地方嚟賭。今日呢，喺五光十色、華麗佈置嘅賭場，毫無一啲黑暗嘅味道嘅，毫無一啲黑暗嘅味道。以前我哋叫做監獄部，而家叫做懲教服務 correctional services。所有嘢以前叫做貪婪，而家叫做
人不為己，天誅地滅。我哋喺呢個時代，呢幾十年，特別呢幾十年嘅時代，所有叫做合法化、軟化、合理化嘅情況底下，我哋將本質上嗰啲黑暗嘅觀念越嚟越模糊。我哋唔想覺得呢啲係黑暗嘅事噶啦。我哋唔想知道呢啲係黑暗，所有黑嘅嘢要變成好灰色嘅地帶，漸漸變成好灰色嘅地帶。咁呢個係人類活喺一個行為上嘅黑暗，又嘗試唔認識自己嘅黑暗。第二方面係心思上嘅黑暗。第二方面係心思上嘅黑暗。我諗好似好多人就好似我以前咁樣自以為聰明。第一方面以為咧喺知識學，其實喺知識學識見識都係好普通嘅。我哋好多時活喺一個無知嘅裏邊咧，心思就係無知。無知當然就睇唔到啦。咁呢方面，因為我哋無知，我哋睇唔到。但係其實，就算我哋讀好多書，就算我哋好聰明，但係咪代表我哋睇得到我哋心裏邊嘅黑暗呢？其實唔係嘅。尤其是當你要睇自己嘅行為嘅時候，因為點解呢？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心裏邊嘅眼睛啊，係因為我哋嘅私欲而睇得唔清楚噶啦，睇得模糊噶啦。意思就係話咧，人咧睇自己所做嘅事嘅時候，就會俾自己嘅驕傲，俾自己嘅自私，俾自己嘅仇恨、自憐、自卑，或者嫉妒，或者情欲，或者貪婪，種種自我中心做觀點嘅嘢，俾我哋睇唔到人同埋事嘅真相。我哋好容易睇唔到啦！而家我記得喺以前嚟到澳洲冇幾耐啦嚇，廿年前到啦。咁我嗰陣時喺 Brisbane 住嘅，咁啊參加個教會一次咧，教會咧做一個好多人做一個話劇，好似係婦女組做個話劇，我唔記得邊度做一個話劇。咁個話劇咧叫做包冇錯先生啊，佢一個諷刺劇嚟嘅。咁咧顧名思義啦嚇，嗰個人咧就一定冇錯嘅。錯咧就一定係人哋錯，環境錯，人哋誤會，係咪？總唔知就冇錯啦。嗰個人就係包冇錯。咁咧，我當時睇呢套戲咧嘅時候，即係睇呢個劇嘅時候咧，覺得唉，好誇張啫，邊度有咁嘅人㗎？係咪？邊度有咁嘅人？咁可能其實可能係廿幾年前啦，我都係後生啦，入世未深啦。咁咧，發覺原來發覺後來就真係有好多包冇錯嘅人㗎喎。啊！希望今日我哋冇一個包冇錯嘅喺我哋中間嚇。咁原來啲人咧係真係好容易睇唔到自己嘅錯失，特別喺呢個時代。有人話特別喺呢個時代，呢個時代有咩特別咧？呢百幾年人對於一切嘅權威都要拆毀㗎啦。我哋以前咧好多年前嚇，譬如800年前嚇，我哋如果你住喺農村嚇，可能有村長有父老嚇，定下啲規矩係咯，學校有老師有老師嘅規矩，有教會嘅規矩，有政府嘅規矩。但係現代呢100年，冇人覺得呢啲嘅權威係重要，包括所有嘅道德嘅規範，一切嘅權威都係要嚟俾人打破。現代人再冇標準啦，現代人係以自己嘅思維嚟決定事情嘅。我覺得好就好，我覺得唔啱就唔啱。但係頭先我哋都想到聖經話俾你聽，咁樣嘅態度係可以自己呃自己嘅，因為我哋嘅思想可以俾我哋嘅自私、我哋嘅私欲嚟染污嘅。我哋好容易就會變成只係度人嘅時候唔同度法，睇到人嘅錯誤，睇自己嘅時候好難睇到自己嘅黑暗，因為我哋唔再用一個客觀，任何客觀嘅標準我哋都唔用。所以聖經話俾我哋聽，行為上嘅黑暗其實係根於心思上嘅黑暗。
而心思上嘅黑暗就令到自己睇唔到自己行為上嘅黑暗，兩者係互動嘅。可能咧，如果你冇讀過聖經，可能你從來都冇諗過，可能今日你第一次諗係咩？我真係活在黑暗裏邊咩？咁呢個咧係第二個層面，我哋想到人係活在黑暗裏邊。第三個層面可能唔係咁明顯嘅，就係講到靈魂嘅黑暗。人咧好特別嘅，人呢種動物好特別嘅，唔知你有冇留意？人咧，我哋有人話咧，人係自尋煩惱嘅動物嚟嘅。所有動物有得食，有得瞓，再加埋最多加埋有得玩咧，就好滿足噶啦，係咪啊？但係人咧，就算有晒呢幾樣咧，人都會點噶？人會心靈空虛嘅，知唔知道？人會有一種嘅不滿嘅，人會覺得無聊嘅。點解咧？因為人有一個好大嘅特點，就係人好想有意義嘅，人好想明白自己生命嘅意義啊，或者有啲人唔同嘅講法，好渴想明白。如果你法國人咧，都用咗個字，就係話咧，好想明白我存在嘅意義。我嘅 existence 點解喺度咧？有啲另外一個講法就係話，究竟我係邊個啊？我係邊個？我嘅生命結束，我會去邊度啊？嗱，好多人咧知道自己會想知，即係想知道呢啲嘢，但係唔敢諗嘅，因為好危險嘅，知唔知道？因為只有人咧先至會諗呢啲問題，諗到自殺噶嘛，所以咧就多數都唔諗嘅。人咧。有人咁樣形容，佢話今日咧科技好發達啦，係嘛？即係你而家拿住個手機，即係做好多嘢噶，你發唔發覺好犀利啊？係咪啊？即係拿住個手機做好多嘢，科技好發達。佢話但係咧，人就好似如果科技越發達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哋原本揸住部車，而家咧換咗部新車啦。嗰部新車咧更加先進、更加快、更加多嘢玩嘅，個車好大架嘅。我哋嘅車會更快、更好玩、更多設備，但係冇改變到嘅一樣係咩嘢咧？就係當我哋揸住呢架車，我哋唔知去邊，一路喺呢架車上邊，但係去邊度咧？就係頭先所講嘅生命嘅意義嘅問題。如果清楚生命嘅意義代表亮光，咁我哋就話人喺佢哋嘅靈魂嘅裏邊係黑漆一片，黑漆一片，人睇唔到生命嘅意義，而且人知道有一個好大嘅黑影喺佢前邊，叫做死亡。死亡嘅意識就係好似一個好大嘅黑暗。但係點解人嘅靈魂會感受到黑暗嘅咧？就係因為人嘅生命唔係由馬騮嚟嘅咯。如果係由馬騮嚟，我哋應該好似馬騮咁樣，有得食、有得瞓、有得玩就夠噶啦，係咪啊？因為人生命嘅源頭係由創造萬有嘅主而嚟，所以人離開咗神，離開咗呢生命嘅源頭，離開咗生命嘅光明，靈魂就黑暗啦。靈魂真係好黑暗，一個冇神嘅人，就算佢冇行為上嘅黑暗都好啦，冇心思上嘅黑暗，頭先嗰兩樣嘢唔會冇。就算你冇，我當佢冇。呢個靈魂嘅黑暗就使到人活得最好，都只不過係行屍走肉而已啫。呢個就係靈魂嘅黑暗。所以咧簡單嚟講咧，今日咧講到呢一度嘅時候咧，就希望大家明白，人真係活在呢個黑暗嘅裏邊。唔單止2000年前嘅人，主耶穌所講嘅人係咁，今日我哋都係咁。到第二條問題嘅時候，咁主耶穌作咗呢個宣告，佢係邊個咧？佢做咗啲乜嘢使我哋能夠信服佢咧？我想簡單講三件事，三樣嘢。第一，耶穌一生活喺光明嘅當中，佢呼籲人跟從佢，佢唔係呼籲人我教你一啲嘅計仔，教你一啲嘅方法，唔係修煉，
佢呼籲人去認識一個新嘅生命。耶穌嘅一生，迫害佢嘅人、誣告佢嘅人，數唔出佢嘅罪狀，審判佢嘅人，反唔到佢可以定罪嘅原因。更加重要嘅就係同佢3年之久一齊生活嘅門徒，直接間接都話俾我哋聽，耶穌基督係一生活在光明嘅當中。你知唔知道一個人好多時我哋外表睇佢都幾好，但係最清楚佢嘅係邊個？佢屋企人啦，係咪？同佢一齊住嘅人咯。所以我哋有句說話，中國人話相見好係咪？你見到我好啦吓，同住咧難嘅，同住難嘅。我就記得咧，我有個同事，佢咧後生女嚟嘅，咁佢同兩夫婦，咁啊有一次去美國，咁啊同埋咧一班嘅朋友一齊去玩，幾個即係幾 pair 啦咁樣啦吓，咁結果咧以後都冇朋友做，去完旅行，因為咧喺嗰個過程嘅裏邊咧，發覺咧嗰啲小姐脾氣啊，嗰啲大少爺脾氣啊，係唔就人嘅嘢咧，全部喺嗰20零日咧出晒嚟，搞到咧好多嘢唔開心。同住真係好難，但係呢班門徒同耶穌住咗3年，佢證明俾我哋睇，主耶穌一生嘅活在光明當中。研究聖經嘅人，研究耶穌基督嘅記錄嘅人，有好多都唔係信耶穌嘅，學術性嘅啫，因為咧咁多人信啊嘛，你可以攞到啲學術嘅學位嘅。但係好多人就算佢唔信耶穌，佢都會話俾你聽，耶穌基督嘅道德嘅典範，實在係一個好偉大嘅例子。佢係一個偉大嘅教師。但係更加重要，我哋知道更加重要一樣嘢，當耶穌咁樣活出一個光明嘅生命嘅時候，佢唔係話俾我哋聽佢有乜嘢叻，佢係話俾我哋聽，人嘅生命係在乎聯絡喺嗰個生命嘅主，佢嘅天父嘅關係上邊，唔係在乎乜嘢道德嘅修煉，係在乎靈魂聯於嗰個創造主。呢個第一點，耶穌咧顯出佢自己係一生嘅活在光明當中。耶穌第二樣嘢好重要，我哋需要知道嘅，耶穌被釘在十字架上邊。十字架係基督徒信仰嘅一個標記，係咪？但係點同耶穌基督今日嘅宣告有咩關係呢？因為耶穌基督被釘在十字架，就係使到人嘅罪可以得着洗淨啦。洗淨人嘅罪，頭先我講嘅罪就係行為上嘅黑暗，行為上嘅黑暗成為神與人之間嗰個和諧嘅關係嘅一個攔阻，所以耶穌基督被釘十字架就成就咗嗰個赦罪嘅恩典。如果冇赦罪嘅恩典，耶穌又話俾我哋聽，我哋活在黑暗裏邊，咁啊真係好弊噶啦，係壞消息。但係耶穌被釘在十字架上邊，佢就係能夠洗淨人嘅罪，人行為上邊嘅黑暗，使到人點解落喺心靈嘅黑暗呢？就因為離開咗神。但係當人嘅罪被赦免嘅時候，人可以重新嘅同神有個關係。每一次人犯罪，就使到我哋嘅心更加迷蒙噶啦。其實我哋每日都係積聚更多嘅錯失喺我哋生命當中。我哋不過多數唔諗嘅，諗起你就知道好多。所以我哋真係需要神赦免我哋。有啲人嚟到禮拜堂，好反感聽見人哋聖經講我哋係一個罪人。其實唔係基督徒驕傲，話咧信耶穌嘅人咧叻過其他嘅人，所以叫其他嘅人去罪人。其實聖經講俾我哋聽，點解信耶穌嘅人咁想話俾其他啲人聽咧？因為其實佢都係一個罪人，不過佢分別就係佢有到耶穌基督
赦免咗佢嘅罪。所以我哋好想話俾人聽。呢個第二樣嘢，關乎主耶穌係邊個？第三件事就係佢唔單止被釘在十字架上邊，佢從死裏邊復活。呢個好重要嘅，因為點解呢？因為冇人，我哋話靈魂嘅黑暗就係乜嘢啊？冇人走過人生究竟嘅路，我哋都要走一條死亡嘅路。但係佢復活，佢復活咧就唔係話哎呀死唔透，有陣時咧即係斷咗氣，醫生以為死，撳多個兩下撳翻生，唔係嗰種嘅復活。佢呢個復活係一個榮耀嘅復活，係一個即係個新嘅生命嘅復活。佢嘅復活好重要嘅，話俾我哋聽，佢嘅宣告係可信嘅。佢唔單止一生立在光明當中，佢仲話俾我哋聽，佢呢一生落在光明嘅活在光明當中，靠着神佢嘅關係嚟活出呢個成為生命嘅光。呢件事唔係淨係佢講嘅，神都認可佢，神使佢從死裏邊復活，神係認同佢。所以俾我哋所有信耶穌嘅人一個好重要嘅憑據，耶穌唔係淨係做咗，我哋可以估計可能佢係生命嘅光。而家我哋知道佢係生命光，耶穌宣布佢係生命嘅光。另外佢復活有另外一方面好重要嘅，就係耶穌基督就可以賜俾人新嘅生命。我哋講心思上嘅黑暗，就係因為我哋生命上邊嘅偏差。耶穌賜一個新嘅生命，所以佢話必得着生命之光，就係一個光明嘅生命，從神而嚟嘅生命。呢個生命係正直、良善、和平、關懷別人、公平、寬容、愛真理、敬畏神。帶着咁嘅內心嘅人，心裏邊係有生命嘅亮光，唔再俾黑暗嚟操縱着，使到我哋同神同人可以進行一個和諧嘅相處。呢個咁嘅正直嘅心唔係由修煉而嚟，係由跟從耶穌基督而嚟嘅。你話呢三件事點樣表達佢嘅身份啊？可以話當耶穌一生活在光明當中嘅時候，佢表明佢係完全嘅人，佢就做一個版俾我哋睇，乜嘢叫做活在光明中。當佢被釘在十字架上嘅時候，赦免為咗洗淨你同我嘅罪嘅時候，佢係世人嘅救主。當佢從死裏邊復活嘅時候，佢話俾我哋聽，佢係賜新生命嘅主。咁嘅人，你話咁嘅一個冇可能嘅，呢個世界真係冇可能。只有原來佢背後嘅身份，真正嘅身份，佢係神嘅愛子，佢被差嚟呢個世界上邊，係要救人脫離黑暗，進入光明。人冇可能做得到，人冇晒方法嘅時間，人活喺一個黑暗，又自己創造自己嘅黑暗嘅裏邊。佢嚟，聖經話俾你聽，佢自己親口講，佢話我嚟唔係要定人嘅罪，佢嚟係要赦免同埋拯救。佢活出一生，成為我哋嘅示範；佢死亡，成為我哋嘅赦罪；佢復活，成為我哋嘅新嘅生命。唯有信靠呢位耶穌嘅人，我哋先可以脫離黑暗。如果我哋好似想同大家去思想呢幾條問題嘅時候，今日所聽嘅係咪其他嘅人有關係，同我有冇關係呢？你係咪活喺黑暗嘅當中？呢個係好嚴肅，只有你自己可以回答嘅問題。你明白耶穌係邊個嘛？最後，耶穌向人所發嘅邀請，你覺得對你有意義嗎？呢個問題，我哋可以
講到人其他嘅問題，但係歸根到底最重要嘅就係究竟同我有冇關係呢？咁咧我都盼望大家留呢幾條問題嚟喺你嘅心裏邊，你自己需要一個回應嚇。我係咪活喺黑暗裏邊呢？我唔係話你活喺黑暗，我唔係活喺黑暗裏邊。我哋話我哋人係咪活喺黑暗裏邊？而你係咪活喺黑暗裏邊呢？咁耶穌係邊個呢？耶穌唔係一個道德家，佢唔係要教我哋點樣修練、點樣修心、點樣修行。耶穌話俾我哋聽，我哋需要嘅係同神有個真正嘅關係，我哋需要翻到去嗰個生命之源嘅裏邊，佢成為人嘅救主，佢成為人嘅賜生命嘅主。耶穌今日向人發出一個邀請，係邀請我哋喺生命上邊、喺生活上邊跟從佢。唔知你哋覺得個意義喺邊度？喺呢度咧，我都想留我嘅聯絡啦。咁啊，歡迎大家，如果聽完今日所講嘅，你有乜嘢嘅信仰嘅問題啊，或者係想討論啊，咁歡迎你聯絡我嚇，可以聯絡我嘅電郵啦，喺熒光幕有就係 honoah@gmail.com，honoah@gmail.com， 或者係你歡迎你 WhatsApp 我嚇。WhatsApp 嘅電話係61，即係澳洲電話啦，421-209-542嚇。喺最後咧，如果朋友你聽完今日嘅信息啦，你都係覺得你好想接受耶穌做你嘅救主。接受佢係世界嘅光。我想喺呢個時間咧係帶你做一個祈禱。我講一句，你可以跟住我講一句。主耶穌，我今日明白我心裏邊嘅黑暗。我願意相信你係世界嘅光，係世人嘅救主。我願意信靠你，跟從你。求你赦免我嘅罪過，賜我有永生，引導我一生。阿門。我將頭先嘅禱告嘅禱文都擺咗喺呢個熒光幕上邊。大家如果有跟我祈禱嘅，咁你知道你向神作出一個咩嘅禱告，咁我歡迎你聯絡我。或係你遲啲你仲係考慮緊，你都可以再睇返呢個視頻嘅最後呢一段啦嚇，你都可以幾時都可以向神作一個咁嘅禱告。好，今日分享就係到呢度，多謝大家。